大家好，歡迎嚟到鳳凰島嘅一茶一故事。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嘅廣播。上次喺五行簡介裏頭呢，我哋就講咗木同火啦。咁今日呢，就到土啦。土嘅基本特性呢，就係穩定、承載、有擔帶嘅，即係黃，顏色係屬於黃啡，方位喺中央，季節呢係長夏或者係四季交替嘅時候喎。對應嘅器官呢係脾胃。土嘅性格呢就係踏實、包容同有耐性嘅喎。至於喺五行相生關係，即係互相生助呢嘅關係裏頭呢，土係生金嘅。咁因為土係孕育金屬，咁大家又估下喺五行相克裏頭，土係克咩嘅呢？土呢就係克水噶啦。好咯，咁如果喺飲食方面啦，屬土嘅朋友呢，喺呢個花茶裏頭呢，我哋會建議呢係調配一啲比較養胃健脾嘅。屬土嘅朋友嘅，咁就配料可以用黃芪啦、黨參、淮山、紅棗、枸杞去沖泡呢個茶嘅。咁呢個茶呢，就係呈呢個琥珀嘅啡棕色啦。咁佢嘅功效呢，係健脾養胃啦，同埋增強免疫嘅喎。因為屬土嘅朋友呢，盡量呢就避免食啲寒涼嘅食物，或者係即係唔好飲凍嘢啦，盡量。好啦，咁今日我哋不如又講下古仔啦。今日我哋講嘅古仔呢，就係關於覺悟啊。有人就問佛陀咯，你係咪神啊，定係仙啊？佛陀就答啦，我唔係神，亦都唔係仙，我係一個已經覺悟嘅人。咁呢個故事嘅啟示係乜嘢呢？就係佛性人人皆有啊，重點係在於覺悟。至於幾時先會覺悟呢？咁因人而異啦，要睇下嗰個修為啦、智慧啦、緣分到未啊？咁通常都要經歷咗一啲逆境啊，啲挫折啊，去到谷底呢，咁覺悟呢就會開始啊！喺順境嘅時候呢，真係好難覺悟㗎，係咪先？即係你樣樣嘢都咁順啦，即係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嘅話，咁又即係好難去做到呢個修行嘅。所以其實當自己有情緒啊、逆境嘅時候呢，就係最好嘅修行嘅時機嚟嘅。咁我哋成日講覺醒啦，咁其實乜嘢係覺醒呢？喺佛學裏頭呢，覺醒係一個非常核心同埋深奧嘅概念嚟嘅。但係我哋都可以用簡單啲嘅方式嚟到理解嘅。覺醒嘅意思呢，就係徹底覺察到人生嘅真相，係從無明迷惑之中醒嚟。咁又即係點啊？其實個比喻就係好似一個人啊，喺夢中醒咗發現呢，頭先嘅經歷呢，只係幻境嚟嘅喎。喺佛學之中嘅覺醒呢，的確係覺得其實所有嘢都係幻象，暫時嘅啫。咁所以睇清楚人生嘅苦呢，明白一切嘅事物啊，都係無常嘅。無常係因為所有嘅事物都係不停咁變化嘅。咁只要知道呢個自我同埋所有嘅嘢，其實都係因為因緣嘅組合。無我呢個我其實都係因緣嘅組合嚟嘅啫。其實都係空性嘅。空咩意思呢？唔係等於咩都冇。空嘅意思其實係唔好再執着，唔好執着於一啲外在嘅擁有。
同埋內心嘅情緒。佛陀呢喺菩提樹下低靜坐啊，經歷過深層嘅大徹大悟之後呢，係睇見咗輪迴嘅生命嘅輪迴生死啦，苦嘅根源啦，貪嗔痴啦。咁我哋就當然做唔到佛陀呢個成佛嘅境界啦，因為佛陀呢個去到做到無我嘅呢啲境界呢，就係覺醒嘅最高層次嚇。咁我哋其實普通人啦，只要日常可以練習到一啲小醒覺細小嘅覺醒啊，都已經係好有福氣嘅。咁我哋平日其實又可以點樣去練習呢？嗱，其實頭先講過啦，情緒嚟嘅時候係最好嘅練習嚟嘅。例如你覺得自己嬲，咁你要明白情緒咧，其實有時都來去如風啊。佢突然之間個情緒嚟到，咁我哋唔好執着嚇，我哋試下好似跳出一個框框咁樣嚇，跳出嚟睇下，用一個第三身嘅角度去睇，邊個喺度嬲啊？我哋問呢個問題，邊個喺度嬲啊？咦，係你喺度嬲緊嚇？即係好似一個第三身嘅，咁你就會發覺到，咦，其實當你無我啊，呢個所謂即係唔好再係執着於自我咧，咁已經係你會有一個非常之唔同嘅感受喎。咁同埋就係睇見煩惱嘅背後嚇，如果可以又係用一個第三身行出嚟，你會睇到咁多煩惱點解啊？因為執念咯，同埋自我咯，又係嗰個我咯嚇。咁同埋如果我哋可以練習到，可以做到喺混亂之中都保持個心啊清明嘅嚇，即係個心係清晰嘅，咁已經係覺醒嘅開始嚟嘅。咁所以其實每一個念頭咧嘅覺醒咧，都係一個小小嘅覺醒開始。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喺迷同亂之中醒過嚟嚇，咁就可以活得更清明、更加自在啊！好咯，咁頭先我哋就講就話呢啲係日常嘅覺醒啦。咁實際上點樣做到呢啲啊？咁其實有一啲方式啊，日常生活嘅習慣開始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喺呢啲生活習慣裏頭點樣練習覺醒嘅。例如咧，我哋一早瞓醒啦，通常會做啲咩啊？而家我諗現代人，包括我自己其實一擘大眼都係拎個手機喺度睇，喺度碌嚇。咁不如我哋試下唔好一擘大眼嘅時候唔好睇手機住，試下靜靜地感受下自己嘅呼吸意識到自己係瞓醒咗，活着啊，感恩一日嘅開始啦。因為其實活着每一日已經係一個奇蹟，一個感恩有啲人瞓咗就冇得醒啦，咁所以其實每一日擘大眼都係一個感恩同奇蹟嚟。咁呢個已經係一個覺醒點啦嚇。當你感受到自己嘅呼吸，感受到呢個感恩，咁就已經係一個覺醒嘅開始。又例如啦，我哋飲茶啊、食嘢嘅時候，亦都試下唔好睇手機嚇。當你自己一個食嘢嘅時候，或者喺度嘆杯茶、嘆杯咖啡嘅時候，
試下專注當下嘅感官，即係話例如感受下茶嘅香氣啦，食物嘅味道啦，唔好急嚇，放慢節奏，試下翻返去每一啖每一口嘅當下。咁呢個當下係好緊要，就係感受而家現在。咁呢個覺醒點咧，就係話從一啲習慣性嘅動作，有時我哋已經好似，譬如你習慣咗每日都係做呢啲嘢，好似都冇意識咁樣去做啦。咁我哋試下喺呢啲習慣性嘅動作裏頭，體驗一下當下。當下係一個圓滿嚟嘅，係好感恩嘅。又例如啦，呢個好緊要啦，就係講當情緒嚟臨嘅時候啦，點樣可以練習到覺醒啊？就係當你情緒嚟嘅時候，例如你嬲啦、委屈啊、焦慮啊呢啲情緒，先停一停，唔好即刻反應。試下，尤其是嬲嗰陣時啊，我試過真係 work 㗎，好 work 㗎。深呼吸3次，深呼吸就係咁樣做3次，就同自己講，我知道我而家係嬲緊，我喺度嬲緊，邊個喺度嬲緊啊？我喺度嬲緊。咁呢個覺醒點就係咧。我哋唔好抑壓情緒，因為抑壓係會爆發嘅，而係我哋要睇見情緒喎。點樣睇見啊？就係頭先我講啦，一個比喻就係好似跳出嚟。當你跳咗出嚟嘅時候，你就會睇見啦，睇見一個有情緒嘅自己啊。但係嗰個自己唔係我，好似係人哋咁樣啦嚇。咁你睇見呢個情緒。你睇見佢，但係我唔係情緒，我唔會俾佢牽引住嚇。我唔係情緒，我係觀察緊情緒啫。我係觀察緊情緒嘅人，咁樣樣你已經自己可以平靜㗎啦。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呢個真係要大家建議大家試下用呢個方法去練習呢個覺醒啊。咁又例如。呢個都好多人有講過嘅，就係行路嘅時候啦，試下專注喺自己嘅觀察下自己嘅腳步同呼吸咁好容易每日都有機會練習到呢一個覺醒啊。例如你去地鐵站又好，巴士站啊，或者行街啊咁樣，試下放低所有嘅雜念啦，將專注力放喺自己嘅腳步嘅移動啦、行路啦。呼吸嘅流暢啦咁樣去專注當下都係，咁你就個覺醒點就係你嘅生活每一步咧，其實都可以做到修行。咁其實我哋都聽好多學佛嘅人講啦，其實修行你做咩都得㗎，譬如你洗緊碗嘅時候都可以做到呢個修行。洗碗，你專注洗碗，去專注自己而家所有嘅動作，自己嘅呼吸，咁你感覺到當下，咁呢個就係一個日常可以做到嘅修行啦。嗱，咁我哋嚟個總結啦。咁所以其實覺醒咧，唔係話要去改變世界啊，係學識睇清自己對世界嘅反應喎。係自己對個世界嘅反應，咁每一次嘅覺醒啦、覺察啦，都係可以令我哋離苦得樂、走向自由嘅一小步嘅。咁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